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ichaela，歡迎大家收聽 In My Headspace 嘅 podcast 嘅。喺開始之前呢，我想同大家講聲多謝先，因為我喺第一集推出咗之後呢，其實我收到大家嘅 comment 同埋 DM 啦，我真係好開心，真心。因為我推出之前，其實我真係冇諗到大家會有咁多回響啦，或者會有咁多鼓勵嘅説話啦，所以個心情呢，其實真係好滾動嘅。我諗翻起，其實我喺開始第一集之前呢，我係極度冇自信啦，同埋係會覺得我自己做唔好啊。我本身咧其實係一個好行動派嘅人嚟嘅，即係我好中意講嘢啊，所以我好想做 podcast 好耐噶啦。我已經 drop 低晒我要講嘅話題啦，我要點樣做啊，個 channel 應該點啊，我已經諗好晒。但係咧，我搞掂晒之後，我又擺低咗喺度啦。因為我會覺得自己，其實我講啲嘢真係好廢啊，又或者可能係我覺得我個內容唔夠吸引啊，我覺得唔夠特別啊咁樣樣，好多呢啲少少嘅自我懷疑呢，其實形成咗個拖延症啦，一路都唔敢出嚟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呢一種覺得自己唔夠好，但係又想做呢，呢個掙扎呢，其實都係源自於我嘅自信嘅問題咯。咁所以亦都延伸到我今日呢，好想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係關於自信啦。因為我覺得第一集推出咗之後呢，令我有思考到，自信其實我哋都好需要嘅嘢嚟嘅。我哋雖然成日聽人講啦，就係你要靚嘅話呢，你首先就要有自信啦。聽就容易啦，但係究竟做起上嚟要點樣呢？真係好難嘅。咁我攞個例子啦，就係我哋用呢個外貌身形去做呢個例子先。我覺得無論你係高矮肥瘦都好啦，我相信大家都會試過，因為你嘅樣或者因為你嘅身材或者你點樣着衫，都俾人簡單地講過一句，即係可能今日突然之間見到你同你講，哇，點解你今日着衫咁核突嘅？就咁簡單一句呢，其實都好容易令到我哋不安㗎咯。尤其是呢，其實我自己由細到大都係肥妹仔嚟嘅。我覺得呢，身形對於我嚟講呢，係一個極度焦慮，去到極度冇自信嘅一個位嚟嘅。而呢種形成呢，其實呢，有關我細個嘅時候啦。其實呢，以前呢，有啲親戚見到我呢，佢第一句就會話：哇，點解你又肥咗啊？哇！你知唔知你咁肥嘅話呢，冇人要噶？哇！你知唔知你咁肥嘅話呢，你揾唔到工做噶？有好多呢啲咁樣嘅負面諗法啦，咁佢就會植入咗我本身個腦入邊，我就會覺得，原來肥就等於唔好，肥其實係一個貶義詞嚟嘅。咁然之後，再加上有陣時我哋可能其實我哋一開 social media，開 Instagram，一開，哇！其實而家呢個世界真係好多靚女，大家又識打扮，又識着衫，身材又好好喎。咁然之後你再望翻自己嘅時候，你覺得，自己好似唔符合大家認為要靚嗰個位啦。然之後再貼切啲呢，就係有陣時你同朋友以前細個嘅時候呢，大家都會傾我哋要去邊度買衫啊，去邊度傾偈，去邊度玩咁樣樣。咁但係呢，我一講到買衫呢個話題呢，其實我即刻收聲。就算我腦裡面有幾多我想點樣襯衫嘅方法啦，我都唔敢表達咯，因為我都買唔到衫，我點敢有資格去話俾人聽應該點樣襯呢？咁所以呢一個會覺得當大家討論要着 dress code 嘅嘢呢，我就會好收埋自己，唔敢表達。呢幾個原因嘅因素啦，其實都源自於我自己對一個身材嘅一個冇自信啦，同埋覺得係甚至乎已經係去到一個自卑嘅位啦。我自己覺得，因為我嘅身形局限咗我做好多嘢，而我見到好似好多成功嘅人或者好自信嘅人，佢哋都係靚又瘦，咁所以我會有一個 toxic 嘅諗法，就會覺得瘦就等於靚啦，靚就等於有用，有用就等於值得被愛。而 which 但係我而家就係肥啦，又唔靚啦，身形又唔好啦，等於冇用啦，就不值得被愛。咁呢個係一個好 toxic 嘅諗法，會令到自己好一文不值啊。而我覺得呢個諗法，呢個自卑感呢，已經唔係淨係單單你點樣睇自己啦，而係可能喺生活上亦都會有啲局限嘅。例如可能以前可能同朋友約可能去游水嘅話呢，咁我一定諗我一定唔會去游水咯。點解呢？就因為我會覺得我唔想喺大家面前着泳衣啦。我相信我朋友唔會笑我啦，但係我會好驚身邊可能喺泳池嘅人啊，佢哋會用一啲唔友善嘅眼光望住我，我會好驚呢樣嘢。但係你其實有陣時諗，人哋未必真係會注意你，只不過係你諗得好多。但係因為自己嗰個冇自信，自己嘅驚呢，令到我自己選擇唔去參與同朋友嘅活動。換個角度諗，其實你可能少咗一個同朋友製造回憶嘅一個機會啦。我真係好驚，我唔敢踏出去，我就係唔想出去，就唔想出去咯。咁呢個其實都影響到我哋自己本身生活上嘅嘢嘅嗰陣時，咁我覺得由細到大都冇人真係會教我，哇！你要點樣自愛啊，或者要教我點樣去欣賞自己啊。就算而家我諗翻起，如果可能細個嘅時候有人同我講你要自愛，我可能都會覺得
你唔好講廢話啦，我覺得係因為你靚，你先至有資格咁講咋。我已經處於喺一個人哋點樣講我都唔信人哋嘅諗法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唔開心嘅位啦。以前細個雖然我覺得我自己都算生性樂觀嘅，但係我覺得始終身形上嘅焦慮嗰種恐懼呢，我都係唔敢點樣去訴說呢樣嘢咁樣樣啦。而去到慢慢大個嘅時候呢，我覺得個轉捩點呢，就係在於喺我出到嚟社會做嘢啦。跟住呢，我覺得我接觸咗好多唔同嘅人啦，覺得嗰啲人好靚好好啦，即係皮膚又靚啦，身材又好啦，即係有種女神啊，行路呢，即係有有風啊，有啲嗰啲 spotlight 係照住佢嗰啲人啦。但係點知你同佢做嘢嘅時候呢，你發現原來佢個人佢個品行呢係好差，係好惡劣嘅。嗰刻我就會覺得好似一切同我諗嘅嘢好唔同。咁其實如果一個人外表係咁完美嘅，係咪就真係可以蓋過晒佢所有嘅品行差嘅嘢呢？呢個都係嗰陣時我細個開始反思嘅嘢啦。我就會覺得，喂，原來唔係所有嘅價值我哋都要掛鈎喺外在身上㗎喎，咁樣樣。咁所以呢，其實我發現呢，自信呢，除咗係由我哋外在去提升之外啦，其實內在呢，去尋找同埋了解自己呢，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嚟嘅。咁我呢度呢，其實有3個方法呢，我自己覺得係幾合用嘅，或者係幾適合我哋嘅。首先第一樣嘢呢，就係我哋要停止同人比較先。我覺得呢個比較嘅心態呢，係好影響到我哋點樣睇自己，或者點樣去睇呢個世界啦。有陣時我哋可能見到人哋優點，或者就會覺得，哎呀，佢咁樣就好啦，咁樣，哎，我做唔到噶啦，咁樣樣。其實每個人呢，都有佢嘅優點同缺點啦。咁你有嘅嘢嘅時候呢，佢可能冇，或者佢有嘅嘢你冇。但係我哋唔應該係因為我哋斟酌於我哋冇嗰樣嘢，就令到自己好似完全就係好冇用啊，或者係唔值得被愛咁樣樣咯。反而我覺得其實有陣時對人唔係用一個比較心情咯，應該係用一個尊重啦，同埋互相欣賞嘅態度去望，而唔係話啊我一定要成為 A 或者啊我一定要成為 B， 咁樣你先至等於你自己咯。其實我想分享個少少最近嘅個人經歷啦，就係我自己呢，而家係學緊唱歌嘅。咁其實我都學咗年幾噶啦，但係一開頭嘅時候呢，我係極度冇自信嘅。我自己其實上堂嘅時候呢，我係好文靜啦，即係你知唱歌呢，可能一定要有啲 groove 咁樣喐咁樣噶嘛，但係嗰時唱歌係咁樣樣咯，即係我而家講嘢個 groove 仲大過講嘢啦，係因為嗰刻我好驚，我會覺得啊，如果咁樣會唔會好做作啊？我咁樣我唱歌都唔好聽，我咁多 movement 好扮嘢，我就唔知點解我會有呢啲咁嘅諗法啦。但係我覺得呢，我之後再諗，其實有咁嘅諗法，可能係因為我身邊嘅人呢，以前可能聽過人哋咁樣話我啦。因為我自己其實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唱歌嘅，但可能當我誇張少少咁樣樣啦，啲人就會覺得，喂，你真係好 too much 咯，你咁樣好扮嘢，好作狀，你以為自己明星啊咁樣樣。咁所以我嗰陣時去學唱歌嘅時候呢，我好緊張啦。但係我覺得我咁有勇氣跨出呢一步去學嘅，首先原因就係因為我自己係真係好中意唱歌，我真係就無聊喺沖涼廁所呢，就一定係我嘅演唱會。咁所以我覺得有時會諗，我係咪真係要因為呢啲恐懼而去放棄我自己想學嘅嘢呢？咁所以我就去咗學唱歌啦。但係因為我真係好拘謹咁樣樣啦，咁我覺得好彩嘅就係呢，我揾到一個好嘅老師，即係大家可以教我點樣樣去，即係除咗唱歌之外啦，成個上堂好 smooth 啦，咁我就會覺得舒服啲啦。但係另一個問題就係，我好中意同人比較啊，即係我就會覺得嗰種比較呢，唔係話真係完全係覺得啊人哋好過我就唔好嗰啲，而係我覺得啊人哋真係唱得好好。喂，講真，呢個世界真係好多人唱歌好好聽，嗰啲人呢，一開聲你就覺得 Oh my God，即係你就覺得入咗佢世界啦。我就覺得我呢一世都做唔到好似人哋咁樣咯，一定要好似佢唱歌咁樣呢，我先至叫唱歌，或者你一定要好似佢咁夠有技巧啦，我先可以唱歌，或者一定要好似人哋咁勤力啦，我先識唱歌。即係我會將我識唱歌呢樣嘢呢，去 equal 咗去一樣嘢，就係我一定做得唔好咯。咁變咗我自己就好似因為咁樣而往往忘記咗我背後嘅原因，究竟點解我會去中意唱歌去學唱歌，又係因為我開心啊嘛，因為我中意用唱歌去表達去講去唱出嚟啊嘛。咁但係因為呢一個自我懷疑呢，其實我會局限咗自己發揮啦，會局限咗自己嗰個 block 咗自己啊。咁所以我自己而家都慢慢去學識，就係我唔應該咁樣同人比較咯。我一定唔係世界最 top 或者係最好嗰個咯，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喺唱歌方面，我一定會有一啲優點。我要點樣去練習，我要點樣去令到自己可以變得更好咯，而唔係一味淨係望住人哋，覺得人哋好好就自己做唔到咯。因為呢個比較心態呢，係會令到我哋反而去踩低咗自己咯。我一定要將相信人哋好之餘，我自己都係一個好嘅咯。就算而家未到，但係時機都會到咯。呢個就係一個 process 咁樣樣。我而家慢慢覺得自己唱歌呢，我會多翻少少自信啦。
啦，我亦都好享受自己中意做嘅嘢嘅。咁 which is 就係我哋第二點啦，就係我哋一定要做自己中意做嘅事啦，嘅興趣啦，或者行自己想行嘅路嘅。因為過程入面嘅辛酸快樂呢，其實只有你自己先體會到，而因為呢一啲經驗呢，所以先至可以成就到你成長咗你咯。因為呢個成長呢，你會去接受同埋認同自己。我覺得呢個都係點解人哋講就話，當嗰個人呢做緊自己好享受嘅時候呢，其實佢好有自信。所以呢嘢呢係由心而發出嚟啦，而自信呢亦都係一步步咁樣慢慢去建立出嚟嘅。最後呢，就我覺得大家一定要踢走我哋嘅負面思維啦，因為我知道呢個真係其實好難做到。我自己就算而家呢都學習緊嘅，因為我慣咗呢就用一個比較負面或者可能一個未雨綢繆啦，叫做嘅思考模式啦，所以將所有嘢咧會諗得好 worse 啦。但係呢一個諗得好 worse 嘅時候咧，你其實好不自覺咧，啲負面諗法就會產生咗喺你嘅腦度，咁就會形成咗一堆好唔開心或者好冇自信嘅嘢咧喺你個腦入邊啦。我呢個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咧，就係因為咧我而家係學習緊咧去轉念啦，令到自己唔好諗咁多啦。咁所以咧嗰陣時我就係聽到首歌啦，叫 The Search 啦，就係 NF 嘅。咁佢裡面有句歌詞啦，佢就係叫做 The point I'm making is the mind is the powerful place and what you feed it can affect you in a powerful way。咁呢一個咧就係講，哇！你個腦咧，你裡面你俾啲咩佢食嘅話咧，咁咧佢就會 project 出嚟噶。我聽到嘅時候我就覺得呢個唔係就係講緊我咩？我先聽完之後我諗都冇諗啦，我即刻將佢呢一句嘢咧整咗做 wallpaper 擺喺部電話度啦。即係當我自己一諗到有啲可能好負面嘅嘢嘅時候咧，我就即刻撳個電話，我去睇，我同自己講，我唔可以咁樣諗，我唔可以咁樣諗，我要學習轉念咯。即係例如我而家都會轉念，就係咧，可能我諗，例如我覺得我自己一定做唔到嘅。咁你就要改變就係，我遲早實做到嘅，我一定可以做到。我以前聽人哋咁樣講，我都唔信嘅。但我發現呢，你冇睇少呢一句。當你每日可能咁樣一句講呢，佢就好似一塊棉花咁樣咯。佢慢慢去吸走你心裏面嗰啲負面嘅諗法啦。而當因為你吸走個負面諗法嘅時候呢，其實你會慢慢揾翻你底蘊裏面個自信出嚟咯。因為我哋嘅負面思維諗法呢，其實係好影響我哋本身嗰個行為啦，或者可能本身我哋嗰個做嘢做事嘅態度咁樣嘅。我知道咧，其實要衝破呢個不自信嘅關口咧，其實好難。我唔會話我自己而家咧係完全好好啦，或者係毫無焦慮啦。但我覺得我自己咧已經比以前係好咗好多噶啦，真心。而我覺得呢個亦都係我近呢幾年啦，我對事嘅態度咧，其實我亦都改變咗啦。就係我除咗頭先嗰個歌詞之外啦，我仲有一個座右銘。可唔可以叫佢做座右銘咧？我覺得咁樣座右銘咧又好極端啦。但係我覺得個態度就係叫做 Don't give a fuck 噶啦。因為呢個係當你好顧慮好多嘅時候呢，其實你會不停地消耗自己內在嘅好多嘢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我唔係話完全乜都唔理點樣樣，而係我嗰種 Don't give a fuck 嘅咧，其實係我唔會介意人哋用啲咩目光去睇我，但係我都會繼續堅持行我自己想行嘅路，或者我會堅持我認為自己覺得好正確嘅嘢咯。咁呢個因為始終我覺得呢個係我人生嚟嘅，咁我覺得每個人嘅人生劇本都唔同，我哋可以行大眾認為叫我哋行嘅路又得，但係我覺得我都可以有選擇去行我自己想行嘅路咯，所以無論我行啲乜嘢路，結果係點樣樣，如果嗰樣嘢係我自己選擇嘅話呢，我會承擔佢一切嘅結果。At least 我唔會後悔嗰樣嘢係我自己選擇啊嘛。所以我覺得而家除咗係嗰個歌詞之外啦，我覺得個感覺就係唔理人哋點樣睇，總之係要堅持自己。我發現如果咁樣嘅時候呢，其實嗰個自信感覺會大好多咯。即係當你嗰樣嘢你係做得正確嘅時候，會增加自信啦。咁而如果可能個結果 turns out 唔好嘅話呢，我哋都要學習究竟點樣去消化自己個決定啊，嗰個心理咁唔開心咯。呢個我覺得都係 part of 我哋做人做事或者可能自信嘅時候要遇到嘅問題咁樣樣咯。但我相信其實好多人同我一樣都一定試過一啲好唔自信嘅位啦，或者我哋有試過可能人哋講呢一句嘅就係，可能頭先講就係話，喂，你今日着衫好核突喎，唔好睇喎咁樣樣。有陣時人哋可能真係無心嘅一句，我哋可能就會覺得，喂，我好傷心啊！點解你要咁樣講嘢啊？有陣時往往未必真係完全因為嗰句説話咯，而係可能佢觸動咗我哋最介意嗰個核心價值咯。其實有陣時唔自信呢，我覺得唔係淨係單單因為我哋嘅外表咯，而係好牽涉到我哋一啲核心嘅價值啦。例如我哋可能會驚自己唔被愛啊、唔被接受啊、被孤立啊、唔屬於任何地方。呢啲嘅不安感呢，先至係令到我最冇自信嘅地方咯。我哋其實本身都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啫。我相信就算係名人明星有錢
錢人冇錢人，個個都會有佢哋不確定焦慮嘅時候咯。個問題在取決於就係我哋點樣去面對呢樣嘢，然之後再去提升我哋自信咯。我哋唔一定要成為某個人，反而我哋係唔逼自己做最完美嘅嘢，然後慢慢去揾你自己，做一個最真實嘅自己呢，你嘅自信呢先至慢慢起翻身咯。我自己都仍然喺呢個過程裡面咯，唔會話有樣嘢係你永遠學習得晒，因為我覺得呢個世界好大啦，每一日都有唔同嘅嘢俾你去了解去學。但係當你學咗時候，點樣你令到自己會有更加好嘅一面呢？我覺得呢個就係嗰個過程咯。去到尾聲啦，咁我每次尾聲之前呢，我都會介紹一首歌嘅。咁頭先呢，就講到 The Search 呢首歌啦，咁就想繼續介紹埋落去。其實呢首歌呢，歌者嘅意思呢，其實講緊一個掙扎啦、尋找啦，同埋係釋放嘅。咁其中一個歌詞呢，我 drop 低咗嘅。咁呢嗰句呢，就係 The sails can raise doesn't mean much through when your life declines。呢個呢，就係講就係。其實無論外面啦、外在啦幾好呢，個意義成就點樣都唔係最重要咯。但係因為當你內心失衡、失去自我認同嘅時候呢，其實所有嘢都係冇意義嘅咯。所以我哋真正可以令到我哋有力量啦，真正令我哋有自信呢，其實由心而發去尋找我哋咯。咁所以如果你可能覺得迷失或者撕裂嘅時候，其實你可以聽下佢啲歌嘅，因為我覺得佢自己，我諗歌者本人其實佢都有好多嘅 struggle 啦。但係佢嘅歌呢，每一次聽完之後，我唔知點解都覺得有種好似打贏仗啦，好有鼓勵嘅感覺咯。咁所以我自己間唔時有陣時都會成日聽佢啲歌，咁我就覺得好有激勵性咁樣樣咯。無論呢大家嘅人生，你而家係尋找緊自己又好，經歷緊或者經歷過呢個自信嘅過程又好啦，有咩經歷你想分享嘅話呢，都可以 DM 或者 comment 俾我知嘅。咁我哋今集嘅 podcast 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多謝大家收聽，拜拜。